Hello，大家好，好耐冇見啊！今日唔係今日，係尋日係姜濤生日，喺度祝佢生日快樂。咁我都有睇佢嘅 IG Live 嘅，因為佢生日啦，可能都想俾大家嘅粉絲都可以知道佢近況啦。咁我諗大家都應該收晒風啦，即係有睇啦。係佢嚟緊呢一年，咁佢就話佢唔會再出新歌，我有少少走音添，唔好意思啊。始終都係氣管敏感啊，仲有少少咳傷咗聲帶，所以咁耐都冇喺度。但係都係其實都好想翻嚟，因為我想婆婆聽到。咁跟住就係啦，咁好開心啦，見到好多片啦，又叮叮啦、電車啦，好犀利啊！真係好想坐喺叮叮上面，哇！真係姜濤灣真係好與別不同，好有氣氛，好感受到嗰種和平啊、開心啊、喜悅啊咁樣。咁仲有我未清楚嗰個地方係咪啟德啊？係啦。即係仲有個生日 party 耶！Yeah! 我梗係冇份去啦，但係好開心，即係見到佢切蛋糕啊，跟住成班即係粉絲都喺度同佢一齊慶祝，一齊度過呢個咁感動嘅時刻咯。係啊，其實我自己都有寫一啲嘢嘅喺 Fred 度，咁我自己係特別即係好多謝姜濤啦。係啊，我都唔介喺度講多次，因為可能有啲人唔知我係邊個，我又唔需要，其實真係唔需要知係邊個嘅，係啦。咁我都好想喺度即係多謝姜濤啦。咁因為佢嘅出現咧，令到嗰位婆婆佢唔孤單啦，佢好開心，好積極，佢有種嗰種活潑啊，係啊，好活潑啊佢嚇。雖然佢今次生日佢唔喺香港，即係唔能夠去見證姜濤灣或者坐叮叮咁樣。但係係咯，我相信佢都係好都會好想同姜濤講生日快樂啦，好想參與好多嘅嘢嘅。咁我喺度特別多謝姜濤，令到佢哋咁開心，令到一班粉絲，可能你聽到咁樣，哇！我唔係佢粉絲，我都係中意姜濤，但係我自己本身真係有一個即係咯，唔好意思，但係我係好欣賞姜濤，亦都佔盡天時地利人和，先至好彩地睇到上次喺香港嗰個亞博會一個演唱會，我都覺得係好感動，我都覺得睇得好開心，好正咯，好正 feel 咯。咁再後再講啦，講翻佢生日先啦。咁就特別都多謝佢啦，令到一班人咁開心，喺生活上面有一個好積極嘅作用。所以其實姜濤你好重要咯。咁亦都知道好多人關心你，希望個關心唔會令到你好大壓力，或者特登要做啲嘢出嚟去回饋翻俾粉絲，俾其他人，唔想令佢哋失望。其實可以休息嘅，慢慢嚟嘅。我相信大家唔會即係忘記你，或者係會丟淡咗都唔會咯。個個都係希望你開心，見到你好輕鬆嘅時候咧，其實已經係對大家個回報。係啊，我相信佢哋係中意得好理智咯，即係唔係想佔有你，係想大家一齊睇住你哋成長。佢哋自己其實自己生活世界都成長㗎，無論咩年紀都係咯。咁喺度就再一次 Happy Birthday！咁我哋之後再講更多姜濤嘅嘢，因為我知道嗰位婆婆佢好想聽更多人講姜濤，佢一聽到人哋講姜濤就好開心。祝大家開心愉快！